師傅旺角啊，唔該。好啊，旺角 OK 就點啊？呢排生意有冇好啲啊？沒有最靜，只有更靜。你而家星期五六個個上晒大陸，邊有生意啊？我而家問下我呢度咯。啊，你估同嗰啲網約車有冇關係啊？嗱，都有影響嘅，起碼都冇咗3-4成嘅。好唔好就真係見仁見智啦。我個人嚟講啊，梗係贊成佢合法化啦。佢合法化，我車都唔使租啦，買架車自己做算數啦。幾好啊！前嗰排嗰啲放蛇咧，你點睇啊？有冇去幫下拖咁啊？嗱，你有冇睇新聞㗎？我哋偉大嘅特區政府啊，特首講到明，唔好做啲咁愚蠢嘅事，咁樣唔得民心㗎，冇民心啊！我同你講，誤墮法網㗎。你真係唔好叫我做啲咁嘢，我一定唔會做。有啲有專業嘅警務人員做嘅，使乜我去放蛇啊？黐線嘅你都。咁講起又講嗰啲影住價，咪又係同放蛇一樣，影住價得啊？點解放蛇唔得咧？你話係咪先？影住價係協助政府，放蛇係自把自為，兩樣嘢嚟嘅，你分清楚。有分別咩？要嘅咩？唔使嘅咩？要分嘅咩？唔使嘅咩？要分嘅咩？唔使嘅咩？咁大家研究下啫。咁但係就影住價就係正義嘅放蛇，你去放蛇個邪惡嘅放蛇，你明唔明啊？啱啊，啱啊，好，咁開車噶啦喎。冇問題。為咗方便市民，特別係駕駛人士去舉報交通違例事項，交通總部就構思咗影住價呢一個計劃，利用科技設立線上舉報平台，方便市民提交影片或者係相片去舉報一啲非緊急嘅交通違例事項。